最近天氣比較熱，所以咧好多車嘅空調壓縮機高負荷運轉就好容易壞。呢台係 Benz E 仔個空調壓縮機就壞咗啦。我哋師傅咧就選擇幫佢更換一個空調壓縮機，跟住咧就要試漏。試漏都係一個非常之長嘅過程嘅，要上晝試，要等6個鐘先知道邊度漏。所以咧試漏嘅話，亦都要非常之細心。整完個空調壓縮機之後咧，我哋嘅效果係咩咧？唔係話佢當時涼就可以交車，如果佢開嘅過程之中，響之後1到2個月有問題，空調唔涼，我哋都係有質保嘅。好似呢台 E 仔咁樣，我哋一般會推薦佢換有3電嘅空調壓縮機。咁樣嘅情況之下，呢台車日後就唔會發生同類型嘅問題。你知道而家天氣好熱，如果冇空調嘅話係十分之難受嘅。整車穩健哥，保證冇甩拖。